做咩寫到新加坡啊？寫自己做咩啫？寫邊個啊嘛？呢筆教 S 係邊個？即係因為成日打。啊？講咩啊？跟住啊，跟住我幫啊。係啊，得嘅。啲人你都翻，係優你都翻嘅。有啲人你都翻過。有錢買啲嘢。啊！點解真係我？你話如果你見到佢得啦，見到有隻手外出嘅，點解又叫唔佢流出㗎？有流出到嘅，唔該我知啊。有流出到我俾你切咯，有流出到我俾你切。你手都唔點切啊？攞你翻嚟啊！唔叫流出我俾你切。